association 呢啲會咧就係咩嚟嘅咧？佢原來咧有幾個有 MLS 啦，同埋一啲地產嘅會。CAR California Association Realtor 係最出名嘅。我哋嗰啲SIP form 咧嗰啲offer 字咧就係佢整㗎啦。NAR National Association of Realtor 咧，即係2B 咧，就係全國性嘅，就唔止加州嘅啫。咁 local realtor association 咧就好似有 EBRDI， 咁係屋倫嘅兩三藩市 SFAR、MLS 呢啲字我哋當然唔需要記啦，但係大致上知啦。咁佢有咩分別咧？咁啲 form 本身咧，例如話係 local 嘅，佢就會即係就翻住 local 嗰啲例咧多啲。嗱 local 嘅，假設係 SF 三藩市 AR、MLS、AR 我唔記得係咩意思啦。咁呢個係我哋成日最常用嘅。咁但係呢啲咧俾錢啊，都差唔多成7嚿水嘅一年。哦，即係所以我哋呢行唔容易㗎。哦。但係好多嗰啲邊個俾啊？每一個 agent 俾啊，定係你如果係 agent 嗰個先俾啊？你 as an agent，你想入去呢個會咧，攞嗰條 lockbox key， 係啦，嗰個用處就係一條 key，嗰個叫 lockbox key，我嚟開門嘅，就有 MLS 呢個 listing， 你又話有 listing 嘅時候，你擺上去呢度 list， 咁於是咧，大家三藩市嗰批人咧都會睇到，咁你就變咗機會高啦。但係有啲 agent 咧，佢哋都未必入呢啲會嘅。咁點解咧？因為佢想慳錢，二來佢諗住都未必會話，我未必會做好多啲咁樣。咁如果嗱你入咗，咁啊你有 key 係咪？咁我嚟呢度做，但係我冇入，咁你可唔可以俾條 key 我去？原則上唔得。哦。原則上唔得，實際上就有分。我哋公司咧有度好，公司咧就係話，如果你係我哋 agent 咧，你咧有4個鐘頭可以用我哋嗰條 key， 你只要咧到時去 book 就得㗎啦。咁冇人用嘅情形底下先到先得。但係你要1點鐘 book 到4點，你4點就要還 key， 因為咧下邊可能5點鐘有人要用㗎。咁你唔係4點鐘，即係4點鐘條 key 要擺到喺度。要入呢個會啦。我就唔需要入呢個會，就唔需要俾嗰個會費啦，係咪？我哋其實就係主要唔係想你唔入，想幫下你，等你過咗頭嗰幾關啫。講真，你頭嗰幾關你過咗高數1、2個雕，你就會覺得入都可能係 OK 嘅。因為裏邊有資訊、有 contact、有好多上堂免費啊咁樣咯。咁三藩市就係呢個啦，但係咧屋倫咧就係我好常用嘅 EBRDI 啦，就係 East Bay Regional Data Interface 啦咁咯。咁佢又係嗰條 key 咧又係一樣，呢兩條 key 咧共用到嘅，揸住呢條 key 咧，大家就可以去所有全加州大部分80%嘅屋㗎啦。咁去到聖荷西啊，就算你唔係 listing agent 都可以用條 key 開㗎。係啊，因為你要帶 buyer 啊嘛，你要帶 buyer，個 buyer 嚟到嗰個時候，你揸住條 key 你就去開有一個咁樣嘅 box 咁樣啦。咁呢度咧，你一擺條 key 入去，咁佢黐咗，咁按個密碼，咁佢呢度就會彈個盒出嚟，等陣俾大家睇下，你一睇就明㗎啦。變咗我哋唔使講咁辛苦。但係咧，就呢啲係 local 嘅，咁car form 咧就係加州嘅，咁 national 咧就係全國嘅。咁 broker business 咧，呢3個字咧我哋都要記嘅，呢3個。